今日我哋就做呢個豉椒排骨煎米粉。咁啲排骨咧，我哋咧就俾咗啲底味蒸咗先嘅。好啦，而家開始。咁我哋咧落少少粉落去啲排骨度先。即係要燒到啲油夠猛咧，先可以放排骨落去，咁先可以鎖住啲肉汁。好啦，好啦，啲排骨咧有少少色咧就可以倒喺佢啦。咁我哋而家先有米粉底啦，啲米粉咧一定要攤薄佢。我哋俾少少油落去，呢度定咗型咧，我哋先好喐佢。我哋一定要細細火去煎，慢慢煎透佢。慢慢一路加少少油落去。知道一邊夠香咧，就可以反一反佢。好啦，咁煎到金黃色咧，咁就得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攞油紙咧去索一索佢，索到啲油。好啦，跟住攞鉸剪剪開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爆一爆啲料頭先。俾啲豆豉豆瓣醬落去，俾啲豆瓣醬咧就更加惹味。好，跟住我哋放埋啲魚湯、排骨，咁而家可以調味啦，少少鹽、少少糖、少少味粉、蠔油。輕炆一炆啲排骨佢，等佢入味。好啦，跟住而家可以埋芡啦。我哋埋芡咧，記得熄火。最後我哋落老抽，咁就唔會啞色啦。最尾先落就唔會啞色，跟住麻油。好啦，
啦，豉椒排骨煎米粉咧就做好啦。咁我哋炸排骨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蒸熟佢先啦，首先。咁炸到佢少少金黃色就得㗎啦。咁煎米粉嗰度咧，一定要攤薄佢，唔可以急嘅，要慢慢煎嘅，一定要煎到佢入邊咧都係香嘅。咁要煎到有少少焦咧先為之標準。咁最尾埋芡嘅時候咧，記得一定要熄火。老抽都係啊，一定要最後先落，咁就唔會啞色啦。多謝大家。